12星宿微播劇，我像那銀河星星。編劇製作 Joffrey， 聲演 Christy 金牛座，戰拼雙子座。金牛唔係完美嘅星座，但係佢哋係願意越嚟越完美嘅星座。雙子嬲起上嚟，咩人都唔想理，不過熟悉佢嘅人就會知道，到咗第二日佢就會同你和好如初。我哋就咁樣結束咗一段曖昧關係，開始咗另一段情侶關係。我知道佢好忙，唔會有好多時間陪到我，但係你次次話去嗰度去呢度做嘢，我都揾你唔到啊，連信息都冇個。我咪同你講過咯，我真係好忙好攰啊，攰到一個信息都 send 唔到。好啦，我盡量抽時間啦，好冇？我淨係想要多啲安全感啫嘛。我知，得噶啦。直到而家，我哋一齊咗差唔多半年啦。由第4個月開始，我就知道自己係第三者，一個永遠比唔上佢女朋友嘅第三者。就算不甘心輸給你，都不得不下台。他喜歡的是你，如何盡情落力來看你，仍沒法扭轉他的心理，看不起。Chan G Pen 冇嘅，唔係佢嚟㗎。咁 Pen Chan 啊，係呢個啦。咦，全部嘢都 private 㗎。喂，阿 Pen 啊，咩事啊？我一陣有 meeting 喎。我 at 咗你 Facebook 啊，你可唔可以 accept 我啊？哦，Facebook 啊，我好少用㗎喎，冇嘢睇㗎喎。吓，我唔想連男朋友 Facebook 都冇啊嘛。咁黐身嘅咩你？但係呢，我連個 account 嗰個 password 我都唔係好記得咯喎。係咩？係啊，冇亂諗嘢啦。嗱，我要做嘢啦，我遲啲再打俾你啦，好冇？拜拜。乜你咁渣噶？連個 Facebook 都 at 唔到，咁你同佢有冇 common friend 啊？吓，等我睇下先。有啊，有1-2個小學同學，同埋幾個月前結婚嗰個黃嘉文咯。咁你上阿黃嘉文個 Facebook 度睇下有冇啲咩相咪得咯，或者睇下佢多唔多留言，咁咪知道佢有冇用 Facebook 咯。哦，就喺嗰晚，我反轉咗成個 Facebook network， 見到黃嘉文同佢老婆，仲有阿 Pen 同佢女朋友一齊去旅行嘅相，係1年前嘅事。個 name tag Pen Chan 同 Gillian， 有冇可能佢哋而家已經分咗手呢？但係當我一 click 入 Gillian 嘅 Facebook， 真相就係 in a relationship with Pen Chan。 就算花一生飾演你，演得多麼細膩，無人伴我入戲。他想擁吻的是你，連夜排練過的好戲，卻留待你演出結尾。我終於知道點解佢拖咗咁耐都唔同我一齊，亦終於明白點解我成日都揾佢唔到。喺佢身邊嗰個先係佢最唔捨得、最愛嗰個。